如果你問我，香港留俾世界最珍貴嘅禮物係咩？我諗嗰個一定唔係林立嘅摩天大樓，亦唔係繁華嘅維多利亞港，而係嗰啲就算過咗半個世紀，前奏一響依然可以令人紅咗眼眶嘅旋律。嗰個時代嘅香港，群星閃耀，每一首歌都好似係一段歷史嘅縮影。從許冠傑嘅本土覺醒，到 Beyond 嘅理想信仰，再到張國榮同梅艷芳嘅芳華絕代，今日我想跳出嗰啲冰冷嘅商業排名，帶大家重溫嗰段黃金歲月入面最具影響力嘅10大中文金曲。呢啲旋律入面唔單止藏住港樂嘅靈魂，亦藏住我哋一去唔返嘅青春。喺70年代初嘅香港，收音機入面傳出嘅要係英文流行歌，要係粵劇折子戲。直到1972年，許冠傑唱響咗呢首《鐵塔凌雲》。呢首歌嘅歌詞由佢嘅哥哥許冠文喺環遊世界之後寫低，寫嘅係喺睇過埃菲爾鐵塔、睇過富士山、睇過三藩市嘅日落之後，嗰種深刻嘅思鄉之情。佢之所以偉大，係因為佢第一次用粵語呢種街坊語言登上咗大雅之堂。佢話俾當時嘅香港人知，我哋唔需要仰望外面嘅世界，維多利亞港嘅星光同樣璀璨。呢首歌唔單止標誌住粵語流行樂壇嘅誕生，更喚醒咗整整一代香港人嘅本土身份認同。佢係香港人嘅根，係嗰場粵語文化海嘯嘅第一個浪頭。俯首低問何時何方何模樣，回音輕傳此時此處此模樣，何須多見復多求，且唱一曲歸途上。如果話香港有一首成歌，嗰一定係羅文嘅《獅子山下》。呢首歌最初係同名電視劇嘅主題曲，講述嘅係普通市民喺基層奮鬥嘅故事。黃霑嘅詞寫得克制而宏大，拋棄區分，求共對。呢唔單止係口號，更係嗰一代移民社會喺維港兩岸扎根嘅真實寫照。獅子山本來只係九龍一座山頭，卻因為呢首歌變咗堅韌不拔、同舟共濟嘅代名詞。每當香港經歷經濟波動或社會挑戰，獅子山精神就會被反覆提起。羅文嗰正氣凜然、字正腔圓嘅唱腔，賦予咗呢首歌一種近乎史詩嘅莊嚴感，令每一個奮鬥中嘅普通人都能從中揾到尊嚴。同處海角天邊，攜手踏平崎嶇，我哋大家用艱辛努力寫下那不朽香港名句。1980年，周潤發、趙雅芝主演嘅《上海灘》風靡全亞洲，而葉麗儀嗰把震撼人心嘅《浪奔浪流》亦隨之刻入咗全球華人嘅 DNA 入面。呢首歌嘅創作過程極具傳奇色彩，據講顧嘉輝只用咗20分鐘就寫咗旋律，而黃霑就喺電話入面完成咗填詞。佢用磅嘅編曲描繪咗舊上海嘅恩怨情仇，但其內核卻係香港電影黃金年代嘅文化氣場。無論你喺世界邊個角落，只要呢首歌嘅前奏響起，嗰種英雄末路、愛恨交織嘅畫面感便撲面而來。佢唔單止係電視劇音樂嘅巔峰，更係香港作為東方好萊塢向世界展示文化力量嘅旗幟。全
80年代中後期，香港樂壇正處於譚張爭霸最瘋狂嘅時期，歌迷之間嘅對立令張國榮深感壓力。喺呢個背景下，佢作曲並邀請許冠傑填詞，創作咗呢首《沉默是金》。呢首歌帶有一種古樸嘅哲理味道，教人體淡名利，笑罵由人。張國榮嗰順口如老酒嘅聲線，唱出咗冥冥中自有安排嘅坦然。喺喧囂嘅娛樂圈，佢選擇用呢種方式回應外界嘅質疑。呢首歌唔單止係佢個人嘅心理重建，亦帶咗一股清流俾當時嘅社會。佢告訴我哋，最高級嘅反擊唔係爭辯，而係保持內心嘅灑脫同鬆容。冥冥中高草注定你富或貧，是錯永不對，真永是真。任你怎說安守我本分，始終相信沉默是金。1989年嘅香港樂壇，陳慧嫻同梅艷芳同時揀咗翻唱近藤真彥嘅同一首歌。陳慧嫻嘅版本《千千闕歌》，卻憑住嗰份極致嘅軟弱同心情，贏得咗時間嘅鍾意。當時正值陳慧嫻演藝事業嘅巔峰，佢卻揀咗遠赴重洋讀書。喺公館嘅告別演唱會上，佢忍住眼淚唱出呢首關於離別嘅歌。林振強嘅詞寫得極其優美，來日縱使千千晚星，亮過今晚月亮，將離別時嗰種唔捨同豁達交織喺一齊。佢係80年代香港樂壇繁榮景象嘅一個縮影，嗰係最好嘅時代，嗰係星光閃耀嘅晚上，而呢首歌就係嗰晚最靚嘅一抹晚霞。來日縱是千千闕歌，飄於遠方我路上。來日縱是千千晚星，亮過今晚月亮。都比不起這鮮美麗，亦絕不可使我更欣賞。因你今晚共我唱。如果話千千闕歌係少女嘅離愁，咁梅艷芳嘅《夕陽之歌》就係女王嘅落寞。2003年，梅艷芳深知自己日子無幾，她喺最後一場公館演唱會上，身披長長嘅白色婚紗，將呢首歌揀做中場曲目。佢曾經話，佢呢一輩子想嫁俾舞台，嫁俾音樂。隨住嗰句夕陽無限，無奈只一息間燦爛，佢一步步行上樓梯，回頭揮手大叫拜拜。呢一幕成為咗香港流行史上最壯麗，亦都最令人心碎嘅畫面。呢首歌唱嘅係人生嘅滄桑，係繁華過後嘅平淡。梅艷芳用佢嘅生命完美詮釋咗乜嘢叫做一息間嘅燦爛，便係永恆。曾遇上幾多風雨翻，編織我交錯夢幻。曾遇你真心的臂彎，伴我走過患難。奔波中心灰淡，路上紛擾波折再一彎，一天想到歸去難以晚。1990年，黃家駒喺報紙上睇到黑人領袖曼德拉嘅故事，深受共鳴，於是寫低咗呢首《光輝歲月》。喺當時嘅香港樂壇，大部分歌曲都喺講情講愛，但 Beyond 卻將目光投向種族平等、自由同和平。呢首歌最動人之處，就喺佢將搖滾嘅叛逆轉化為一種寬廣嘅大愛。風雨中抱緊自由。呢句歌詞鼓勵咗無數處喺逆境嘅人。黃家駒嗰略帶沙啞、充滿張力嘅嗓音，唱出咗對苦難嘅同情，都唱出咗對不屈靈魂嘅致敬。
佢證明咗流行音樂可以擁有超越時代嘅厚度，令搖滾樂喺香港唔單止係一種節奏，更係一種關乎人類命運嘅思考。今天只有殘留的軀殼，迎接光輝歲月，風雨中抱緊自由。一生經過彷徨的掙扎，自信可改變未來，問誰又能做到？1993年，呢首歌成咗黃家駒嘅絕唱。佢唔單止係 Beyond 樂隊成立10週年嘅總結，更係黃家駒對音樂理想嘅內心告白。喺追求個性嘅路上，總會伴隨住孤獨、懷疑同埋嘲笑，但佢卻唱住原諒我呢一生不羈放縱愛自由，也會怕有一日會跌倒。呢種真實到近乎殘酷嘅剖析，令每一個曾喺理想同現實之間掙扎嘅人都能喺歌聲中揾到自己。即使喺30多年後嘅今日，喺任何需要力量嘅時刻，呢首旋律依然會響起。佢已經超越咗一首勵志歌曲嘅範疇，成咗華人世界入面關於永不言敗同追逐自由嘅精神圖騰。仍然自由自我，永遠高唱我歌，走遍千里。原諒我這一生不羈放縱愛自由，也會怕有一天會跌倒，背棄了理想，誰人都進入21世紀，香港樂壇開始揾新嘅接班人。陳奕迅帶住 K 歌之王橫空出世，林夕喺歌詞中巧妙地串聯咗幾十首經典歌名。呢個既係對過往港樂黃金時代嘅一種深情回望，都係一種帶有黑色幽默嘅解構。陳奕迅用嗰種帶有敘事感嘅陳詞唱法，將一個喺愛情入面卑微，喺企房入面揾安慰嘅都市人形象刻畫得入木三分。呢首歌標誌住港樂由宏大敘事轉向咗更細膩、更有個性嘅都市情感探索。佢話俾我哋聽，喺呢個後巨星時代，就算係平庸嘅生活，都可以唱成動人嘅史詩。有誰人又相信一世一生這膚淺對白？來吧，送給你，要幾百萬人流淚過的歌，如從未聽過。誓言如幸福摩天輪，才令我因你要呼天叫地，愛那麼多。2003年嘅香港正處於非典同經濟轉型嘅低潮期，容祖兒嘅一首《我的哀傲》好似一劑溫柔嘅強心針，清新嘅旋律、簡單嘅歌詞，卻精準咁捕捉到咗人哋對溫暖同勇氣嘅渴望。See me fly, I'm proud to fly up high， 佢打破咗苦情歌嘅包圍，令勵志成為咗嗰個時代嘅主旋律。作為新一代樂壇天后，容祖兒透過呢首歌證明咗，即使喺最艱難嘅時刻，音樂依然可以俾我哋飛翔嘅力量。佢係香港樂壇喺21世紀初商業同藝術結合嘅典範，亦陪伴咗無數人喺逆境中重新揾返自信。聽到呢度，我哋嘅港樂50年盤點就差唔多嚟到尾聲啦。好多人成日問香港樂壇
將來仲可以唔可以返到當年嗰個黃金時代？我諗，我哋不得唔承認，嗰個群星閃耀、萬眾矚目嘅鼎盛時期，恐怕再冇得返頭。嗰係一個完整時代嘅造就，當年嘅維港夜景、公館嘅煙花，甚至嗰一代人骨子入面嘅風流同孤勇，都係不可複製嘅天時地利。巨星會隕落，霓虹會暗淡，一個時代終究會關上佢嘅樂章。但好彩嘅係，音樂係有記憶嘅。只要當呢啲旋律再次響起，你我嘅眼眶仲會濕潤。只要身處異鄉嘅我哋，聽到嗰句最好嘅依然係家園，仲會心頭一熱。咁嗰個最好嘅香港，就從未真真正正離開。佢冇消失，只係變咗做音符，永遠活喺我哋嘅青春入面。多謝你陪我聽到最後。如果你都曾喺呢啲歌入面揾到自己嘅故事，歡迎點讚、分享同訂閱。